位啫，都處理到嘅。但去到呢個層面咧，可能都幾難搞，因為個案交層面㗎啦。咁啊話說有位英國人啦，佢喺間加拿大嘅金礦公司度做嘢，咁咧佢就喺吉爾吉斯咧就即係人哋有個金礦區，佢就即係由加拿大就派去吉爾吉斯啦。咁佢懶得意啦，即係好新年啦，人哋吉爾吉斯咧就興咧食一啲馬嘅馬肉啊。咁但係佢嗰個形狀咧都有圖片睇到出嚟嘅，我其實睇緊係星島日報國際版啦嚇，咁咧就真係好長，點解佢搶咁咯？咁但係佢懶得意，即係佢用英文寫嘅，就將佢形容係好似馬嘅陰莖咁。咁但係呢啲嘅馬肉咧喺人哋當地咧就一個，我唔知係咪個神聖嘅地位，但係因為人哋呢個過年咧係一個珍饈百味嚟㗎嘛，咁你用呢咁嘅字眼，佢其實純粹喺 Facebook 度咧就貼文嘅咧，喺度過嚟講笑嘅氣氛啦，係咯。但係吉爾吉斯嘅人就唔係咁睇，就算呢啲同事都唔係咁睇，我同事先係罷工喎。跟住啲同事仲話要求影踎低個頭，哇！你係咪依然入罪啊？但係呢個吉爾吉斯嘅警方真係作出行動喎，仲係咧而家可能係面臨種族仇恨控罪，最高可以判囚5年㗎。咁而家去到係真係英國大使館咧，已經係證實呢件事件，仲要聯繫加拿大同埋吉爾吉斯當局咧去討論。哇！即係點收科，我真係唔知啦。已經變成咗外交問題啦。係啊，國有國法。咁但係呢個亦都係顯示到咧，有陣時即係你貼文又好，或者你自己去點去諗都好啦。嗱，而家就控制唔到人哋吉爾吉斯啲人真係咁諗。咁但係有陣時你真係要成熟啲咯，我都覺得。社交媒體好容易嘅，即係好似覺得啊，我貪得意啊，乜都會分享一番啊。但係你背後人哋點演繹咧，你自己可唔可以成熟到去處理咧，就真係要認真考慮啦。又或者去咗另一個地方嘅時候，係咪要了解下當地文化咧？如果唔係，好容易都會製造咗一啲誤會出嚟嘅。咁係咯，你淨係搞呢個好似毒品喺唔同國家咧，真係可能淨係坐監，亦都可能面臨死刑嘅，即係你冇咁容易去即係以身試法啦。咁啊，至於一啲病毒咧，我覺得都值得關注嘅。咁我今日咧亦都睇到有文匯報都有報導嘅，咁就關於深圳市咪上個月29號報告嘅 H5N6 流感病例嘅患者咧，就因為搶救無效咧，最終係死亡嘅。咁但係我睇文匯報咧，佢就報導到我唔係好明佢講咩，咁我而家揾翻網上咧就睇翻係頭條網嚇，咁佢咧就比較清晰交代翻啦。咁其實咧，呢位仁兄就30號下晝死亡，因為始終深圳同我哋香港比較接近啦，咁我覺得大家都要關注一下㗎。咁深圳市疾控中心副主任馬漢武就話啦，呢位患者咧搶救無效死亡係同佢